好，歡迎大家翻到嚟印度亞洲盃系列嘅短片。事不宜遲，即刻帶大家去到開幕禮嘅現場睇下當時嘅情況先。今次香港喺公開組、女子同埋混合組咧，各派出2個隊伍，總共36人去參與今次嘅比賽啊！呢個規模嘅龐大啊，可以話係史無前例㗎。咁而家大家喺畫面裏面見到嘅呢，就係呢個主辦方喺開幕禮期間呢，去為大家去準備嘅一個表演啊！咁喺呢個表演裏面呢，都係結合咗音樂、舞蹈等等，富有濃烈嘅印度文化色彩嘅表演啊！咁就見到佢哋一路唱住歌、打住鼓、跳住舞，咁一路步操進入個會場呢，其實呢個場面都真係非常之墟冚，非常之震撼性㗎。咁當然喺開幕禮裏面咧，唔少得嘅就係逐一介紹各個參賽隊伍啦。咁而家畫面所見呢，就係當主辦方介紹到嘅中國香港代表隊嘅時候咧，咁我哋亦都全體起立去接受大家嘅歡迎㗎。咁今次呢個介紹隊伍嘅環節咧，我覺得主辦方真係做得非常出色㗎，嗰個氣氛非常之好，大家都好 high 啊！咁而家畫面所見呢，就係一個比賽完之後 players 出嚟會聚集嘅一個大廳啊！可以見到參賽隊伍嘅國旗全部都擺晒喺度，旁邊呢，就係可以俾大家睇到成績嘅幾個電視屏幕啊！啲 players 咧一出到嚟就可以喺電視屏幕度知道自己依家個比賽咧比分如何啦。至於呢度就大家等入場嘅地方啦，通常都會聚集住好多 players 喺度噶。咁大家可以見到贊助商亦都擺咗個 photo booth， 揾咗一位紙板型男喺度同大家合照噶。咁當然唔少得簽名場啦。咁我同Nicole同埋我哋 teammate 咧都一齊有喺呢個簽名場上面簽名留念噶。咁喺我哋唔使上場嘅時候咧，除咗喺房瞓覺休息之外咧，我哋都幾中意就係一齊聚埋一齊睇轉播，支持咧喺場上面打緊嘅隊友噶。咁今次咧，其實中國香港橋牌隊喺呢個第5屆嘅亞洲盃橋牌賽事裏邊咧，其實都獲得非常出色嘅成績啊！當中我哋一共攞到1兩金2銅嘅成績。咁當然重中之重就係我哋嘅公開隊啊，成功衛冕呢個公開組嘅冠軍啊！咁咧佢哋喺繼4年前喺雅加達首次奪冠之外，今年喺印度高華呢個地方咧更加係成功衛冕啊！呢個真係一個相當出色嘅成就啊！咁畫面咧，亦都係帶到俾大家我哋嘅公開隊去領獎嘅盛況啦。今次同大家分享嘅就去到呢度啦。少少嘅預告，下集將會為大家帶嚟一個好現實嘅問題，究竟喺印度有啲乜嘢食呢？好，今次影片去到呢度，下次同大家再見，拜拜。